快啲！我做到80歲。點解？因為似唔似香港嘅地鐵啊？一模一樣啊！佢 You can just 我例如出嚟喝。Hello，喺唐人街啦。呢個豬肉啦。係啦。我同你講下，彈好喎，彈口啊！同埋合桃係安娜，合桃。彈好彈啊！好啦，得唔好跌落嚟啊！巴士嚟㗎？係哦，係咪馬來西亞嚟嘅？係。咁靚嘅，喂，5顏6色嘅喎。人生總會跌下坡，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人生總要奮鬥，幾番風雨繼續走。若是你要擁有，一切靠雙手。43分鐘。43分鐘，可以去到坐地鐵就要個半鐘。我哋而家去嗰個地方叫咩咧？嗰個叫咩地方啊 South of Kovan。新加坡有咁遠嘅地方，我揸40分鐘嘅咩？喂，係喎，唔係最遠半個鐘嘅咩？因為我哋而家呢一笪地方係比較關閘嗰邊。咁如果咧，我哋如果要去到市中心搭地鐵，就要變咗1個鐘頭到啦。哦，係啦，最多1個鐘啊，最多1小時啊。1小時。啊，係啊，冇塞車。可能真係成日都塞喎。同埋啲路都幾靚嗬。係咯，冇咩塞。係啊。啊耶Singapore only 80. You don't have highway 咩 ？You have highway 嘛？ Only 80, 90 only. 哦，80 90啊，maximum is 80啊。Speak Cambodia. 哦，誒，how much to pay if you take the ticket 啊？ Depend on the speed lah. If you drive 400 kilometer, 啊 no more already. License give. ，license give 啊？ If you Oh. drive 160 also license give. 哦，160 also license give 啊？ Yeah, you 90 only this road. From Starbucks. 哦， If you drive 120, maybe 6 point or 8 point. 120. 480啊？ $400 minimum. 哦，新加坡多樓喎。係啊，星紙啊，哦成6㗎，成港幣。That's why you 哦 see the Singapore all very clean. 哦， All the tissue. Yes. MRT tissue, Penalty. 我哋 T-shirt very expensive 啊。 You buy the durian put inside MRT 1,000. Then you want the cheap one, you go to the bus and throw 500. 哦，500 is the cheap one 啊 Cheap one. ？500 Then 喎。 you smoke, 哦 smoke, no people, they throw 300. 300。Or you 哦 smoke, you smoke near the MRT or near the bus, also 300. 哎 喂，呦，好多 penalty 喎。 Fine. So many penalty。 So nice, nobody want to. Here got many people. 啊 Myanmar, Myanmar country very, 啊 the people very fierce. 啊 Come here become so peaceful. Peaceful. Ah. Myanmar, Philippines also very angry. You go to the Manila, 啊！ so fierce. Australia good, car cheap, house cheap. 哦 Girl also ，they willing to go Australia。 all cheap. 哦， Singapore all expensive. Work until 76. 76係退休年齡嚟喎。 76係啊， Can work until 76 now. 哦 Our Singapore government 就可以76歲先退休。佢叫你最好做到80添啊。 80添啊？哦。我做到80歲，咪做到死嗰日。哦，no time to enjoy 喎。 No need to enjoy, go to heaven enjoy. Give the children only. Give the children say, Oh. Mama, Goodbye. Ferrari, the deposit haven't paid. Faster go to the sky, then he pay the Ferrari. 我們啲 transfer to second generation 啊，哎 Yeah, money give to money, then the government no need to care. 哦， They give, then the house expensive, no need to worry, pay. 哇！你肯定唔制㗎啦。 Parent pay them. 即是父母就全部負責揾錢，第二代就負責使錢。就係咯，啊，佢哋父母快啲死咗好就。係啦係啦。其實我唔係好制喎呢啲，自己都冇 enjoy 過。你聽到我哋個廣東話嘅？點點啊？邊聽啊？因為有時我有看廣東戲嘛，德華啦，前面都係起緊樓喎。佢仲起得密過香港，我覺得佢香港都冇咁密好似。咁你冇辦法，地方
地方細咧。但係佢你見佢即係差唔多拼住嘅喎，你睇嗱呢度有。又係但係佢利用起樓喎。得好啦，即係佢唔會浪費個地方係咪？嗯，呢啲好似係咪Government House？應該係啦，睇個大個。唔係㗎，係有兩種啊，係哦，一種係係啊，呢個Government House 冇錯 Housing Development Board，都係公屋啊。哦，政府樓啦，都係。佢哋話一隻叫組屋噶嘛，係咪？冇晒組屋㗎啦，而家。哦，呢啲係政府嘅呢啲。呢啲肯定係政府啦，呢啲一睇咁舊喎。嗯。你睇舊啊，30-40年啊，靚嘅啫。佢哋整個外牆都靚，佢連外牆都冇話爛啊嗰啲咁嘅嘢個。佢每一棟嘢嗰個外牆都唔會話爛嘅。啊。有些是租的 rent 哦 rent 啊，租㗎。有啲係租。Oh, that means belongs to government, they rent to me. Yeah, they rent only. From Last the time people government no 有冇呢度啊？ no money 嘛。Oh, last time no money lah. Oh. Oh, I see. 租要幾錢咧 ？How much for the rental 啊 Depend on the household 啦。If you're not working, maybe government also free 咯。 free 啊，咁好啊？ Then you pay the water and the 哦。就係俾水 Oh, 費 still 喎。 have such a scheme. oh good for people 啦。哦 Like if you work, you got work, you have to pay 啦。Maybe 200. minimum need depend on the house 啊。If one room one flat, maybe $60-70 1 month。 60啊？60啊？攞嚟洗啦，洗哦，咁平？ 60星 One 紙， room one flat 啊。哦，一個廳。咁好平啊！好平喎真係。你睇你嘅 size If 幾 you 多 work, 人 if you got work 啊，maybe it's not 60 already, maybe 100。哦。 And also reasonable 即係佢係睇你有冇錢咁啦，冇錢嗰啲就平啲啦。 Your salary, they will no discount。哦，即係你有賺人工咁，佢就冇 discount 俾你啦。你冇錢嗰啲就俾平你咯。 So no people, you see. 哦， Singapore no people sleep on the roof one。係喎係喎。 Even the poor people also no people no money also they can Oh. they don't sleep like HDB you can see。哦，即係咧點樣都唔會死㗎啦，正佢唔會有乞衣啊，佢會有街度唔會乞衣有啦乞衣啊。係啊，你都有屋住啦。 They want Singapore image very important important。咦，咁我成為新加坡第一個乞衣都幾出名。你做啊，你做啊。即刻拉你嘅。 But if you husband and wife over the ceiling of income you all cannot stay HDB, you all must buy condo。哦，即係你有錢就唔俾你住嗰個啦。哦喂，佢個樹都係靚嘅，個樹都靚嚟睇。佢啲樹都靚。 lower income 呀。住喺新嚟嘅呢喎呢度，個 condo。跟住咧行嚟呢個地鐵站就可以搭地鐵啦。喂，咁佢下邊呢對面有嘢食，有剩都好方便啊嗱。係咯，好多嘢食喎下低。佢呢個幾好喎，呢個 condo 都應該唔平咯，睇個樣都係私人嗰啲嚟嘅。乜書話？ How much you rent? Buy or rent? About 4,000 喎， 4,000。星幣喎。 For 800 square feet to 好細嘅咋。喂，佢成24,000蚊港紙。呢間係老店，呢間老店，呢間60年台啊，食佢話60係啊，年㗎啦。兩個60年嘅喎。潮州應該係食粥嘅，潮州粥係潮州粥嚟嘅，食潮州粥嘅。不過話好貴喎，好貴啊司機大哥話好貴啊，好貴咩？好貴啊，係啊。 Some people at night they come karaoke。我卡拉 OK，我去完卡拉 OK 都食嘢。哦，係嗱，啦，你唔靠呢度啊？要靠 left 嘅。我哋而家去睇下點樣搭地鐵啦。呢啲有卡咧就可以 check 啦。咁但係我哋睇下咧 Visa 嗰啲可唔可以入咧？試下睇得唔得？今次香港冇機啊，佢過到喎。調翻轉，細佬唔得，好細佬，係用呢一張。呢度去哈巴分，兩邊同香港一樣啦，睇下你個站係向邊邊啦。咁個尾站喺邊度啊方向啦？但好乾淨啦地方。係啊，新加坡嘅地鐵站咁樣係嘛？新加坡地站真係好乾淨㗎。我哋要搭幾多個站啊？最去到最後一站，嗰個咩地方嚟咧？叫做係咯，其實一個新嘅地方，我自己都未去過。哦，新嘅地方有咩睇啊大學喺嗰度一個 mall，係所以我都係第一次同你哋起親。即係新區新發展區啊！整個地鐵站嘅原型咧，係係同我哋依家香港搭地鐵一樣㗎。冇錯，係一模一樣嘅。係啊，係啦，同埋都幾容易嘅，因為新加坡細咧，
好多地鐵線嘅，咁佢成5、6條嘅喎，咁變咗咧，你係咧來回成個新加坡都得嘅。係咪好多廣播？係佢不停話俾你聽點嗰啲咧係啦，同埋啲嘟咧都係一樣嘅，係同埋係。點解？因為似唔似香港嘅地鐵啊？一模一樣啊！佢亦都有咧年長嘅座位嘅，我哋年長嘅朋友要坐呢年長嘅位，度，讓座俾佢。因為白頭髮多。哦，原來佢每一架車卡都有個 CCTV 夾住你嘅，驚你咧做埋啲壞事。你第一次有意識以嚟新加坡，你覺得新加坡點樣？我好似去過，好似去過，好似去過。咁你覺得香港好啲定新加坡好啲？你覺得咧？我問你啊，你答先，我之後答。我覺得各有各好。啊，係咯，個都有。如果你問我新加坡好啲定係香港好啲，我覺得新加坡好啲，因為新加坡更加乾淨。但係新加坡容易啲上車咯，即係住嗰度。哦，係啊，係啊，係啊！新加坡即係如果你譬如話你當地居民啦，其實好容易咧，你就可以攞到佢嘅政府屋，即係除非你唔係新加坡人啦。即係譬如話香港市民，如果你想攞到政府嘅屋咧，其實都幾艱難。你知唔知我哋喺邊度先嗎？我哋而家係喺喺呢邊，就喺呢度。呢度。我哋喺呢度。係啦。今次喺邊度嚟啊？我哋今次喺呢度。咁遠嘅喂？係啦。應該係東。呢個東同西嚟嘅喎。西同西咯。哇！呢個新加坡嘅 SIG 嘅學校，即係係一間大學嚟嘅，新㗎。新嘅。咁所以咧，呢一個站咧就專課呢個大學咯。咁喺呢度上去就已經係一啲課室嚟嘅，大學嘅範圍嚟㗎啦。叫做 Singapore Institute of Technology。哦，Singapore Institute Technology。幾靚喎！佢哋淨係跟住啲嘢食走嘅佢哋。食嘢呢邊，呢一個咧就係大學區啦。我而家上去睇下。呢個先感覺如何？你覺得呢度？好大間，連大學都咁大間喎！你睇，哦。呢個學校好靚喎。係咯。佢呢個 technical school 嚟喎。 Technical school。University 啦。佢好似話 IT 嗰一類。IT 嗰類啊？係咯係咯。點解咁近嘅飛機嘅喂？新加坡係咪打仗啊？打到嚟。戰機嚟嘅喎咧，好近佢哋嘅 army 嘅 base 嘅 training 佢哋。然後咧，因為 National Day 就嚟嚟啊嘛，佢哋好多 practice。哦。我以為美國打到嚟添。因為佢哋嘅國慶就嚟嚟，所以佢哋有好多 practice 啊。哦。誒，美國真係有一個 Navy training base 喺度。係咩？美國人。哦。喺嗰個關口關閘嗰邊。好大咗喎。 Very nice。好大。哇！細佬，不如你過嚟新加坡讀書啦，第時好嘛？咁多喎喂。係咯，係咯好多好多。有埋地鐵站添喎，有好多添。呢度咧後邊咧又有河流係咪？有個湖啊又有單車喂，呢個係本身係舊學校，唔係新學校嚟嘅喎。唔係，係舊學校。舊底有嘅喎。新嘅校舍。好靚喎！佢後邊有單車徑，有河流，係咯，咩有喎？面咧就叫做 Coney Island。係 Coney Island 入邊就可以踩單車啊。哦。所以個地方咧，你可以喺對面落去咧，其實就係嗰個 Pacific Johor 啦。哦，就係做開啦。哦。我就好近做開嘅。咁我哋點解呢度翻唔翻到森林城市咧？係飄翻去游水，係游水。其實好靚喎，真係有單車徑，有成好多人踩單車頭先見到。點解呢個學生 food court 嚟㗎？好大㗎！好大，一入到嚟好鬼靚。我發覺成個學校咧最多人嘅地方就係食嘢嘅地方，唔係圖書館。個網紅喺度拍嘢喎，佢拍咩咧？哦，佢哋介紹呢個 food court 啦喂，我睇人點拍嘢先。係睇下佢。我哋介紹下呢個學校嘅 canteen 啊。You can just 好，我嚟出嚟呵。Hello。佢哋嘅學生點製飯？係啦，嗰啲叫雜飯啦。咁就係2個菜1個肉咧，就4蚊星紙；如果1個菜1個肉咧，就3個2星紙啊。好啦，經過呢個校園之旅咧，係勾起咗我讀書嘅興趣啊！係咩？仲讀啊？因為我中意食嘅雜飯，係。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就過嚟呢度讀下書啦，咁樣。OK，我哋去下一個景點啦。
你睇下，原來咧單車咧都可以2層 parking 嘅喎。上高如果下低泊晒嘅時候咧，你可以拉呢條鐵出嚟咧，上高可以泊多一架㗎。新加坡唔夠住啊，係單車都要住籠屋啊，單車都要住籠屋。碌架床，單車碌架床。係啊，你有冇睇到後邊咧大量興建咧馬來西亞組屋？唔係馬來西亞，新加坡。係新加坡組屋。係啊。咁樣咧，你見到咧係大部分全部呢啲咧都係佢哋嘅組屋，即係政府嘅屋啦。咁有啲係買，有啲係租嘅。咁你會見到咧有啲咧佢窗口咧掛住國旗喎。點解咧？因為咧就嚟到佢哋國慶啦，所以佢哋會掛咗國旗出嚟㗎啦。快啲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喂，我哋咧嚟到咧新加坡嘅牛車水唐人街啦。係啊，我一出其實我第一次嚟嘅啫啫喎，我都係第一次嚟嘅。人生之中嘅第一次啊。係啦，咁樣咧一出到嚟咧好多中文字，差唔多全部都係中文字嚟嘅喎。哦，幾特別喎，唔錯。係啊，嗱，呢一個地鐵站 Chinatown 就係呢度啦。茨廠街或者亞羅街。亞羅街嗰度嘅，通常去呢啲地方少收銀包㗎。係啊係啊。識幾啊？哦，都好多。好多嘢食喎。9蚊就有梅菜扣肉，15蚊就已經有香葱骨。東北菜喺呢度。買一個 brand 喎。可以啊可以啊可以啊。林志源啊。自然嘅肉乾啊，新加坡 brand 嚟㗎，都可以買呢啲咁嘅嘢㗎喂。買啲手信啲朋友。係。屋企大把。屋企大把。有好多手信店喎。專賣手信嘅。呢一間咧就係佢1938。林志源啊。係啦，咁佢係新加坡嘅牌子嚟嘅。咁我哋落嚟睇下。咁你年幾耐嚟？我1938年喎。有雞肉乾，有新魚，有鮮花，有呢個肉乾。呢個豬肉啦。係啦係啦。係啦。300 kg 好少嘅啫喎，俾2包500 kg 啦。真係搞笑啊！真係，我哋試下啫。你唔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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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ank you，想試啊？好試啊，比較鹹。呢個係豬肉嘅。哦，可以可以。係。呢個係豬肉好好食。豬肉。喂，嗰條魚辣嘅喎。係。好有喎。呢啲豬好食啊！但係我啲3包送俾人嘅喎，想買4包，買一包俾自己咁。啊，我哋唔諗住俾我哋嘅。咁買4包啦。買4包啦。買4包啦。有牛嘅要唔要試下？俾你哋試下。可以啊可以啊，因為我仔好想試啊，阿仔啊。阿仔，我喺度啊。你俾晒佢食佢，你又好生意㗎啦。我同你講啊。呢個係牛啊。係。咩嚟㗎呢個？牛喎，呢個係牛肉乾嚟嘅。喂，其實你鋪頭係咪真係1930幾年到而家？喺呢度應該冇咁耐啦，應該30幾年。呢個30幾年已經好耐咯。喺呢度係30幾年，即係我哋有搬過地方嘅。哦。呢個係你爹哋嘅鋪頭？唔係我爹哋，我哋打工。我哋打工嘅。呢一個係新加坡嘅牌子嚟㗎嘛？新加坡牌子嚟。我都呢度有嘅。佢呢個歷史，佢呢個80幾年㗎啦。 80幾年歷史啊！好食。蝦肉乾。蝦肉乾我聽都未聽過喎。你可以試下蝦肉乾，幾好味。可以試下。呢個。俾啲，咁薄嘅蝦肉乾咪飄下嘅喎。哇，係彈口喎！彈口啊！彈口喎！邊隻最好食少咁多隻？好難搞喎！好難。個個都有佢自己唔同喎。係嘛？嗯。媽咪蝦肉乾唔同喎，蝦肉乾彈下嘅喎，佢彈口嘅喎。呢個我未食過鮮蝦肉乾嘅。蝦肉乾彈。通常都係食豬啊，食牛。係咯，第一次喎。我都食過鮮蝦。唔錯。哦，感覺真係食到蝦嘅味道喎，真係。因為呢啲仲好，幾可以聞到藥材味喎，幾犀利啊！有天生雪蓮啊，上面你睇。邊度？係。有啲退濕茶啊、湯包啊都有喎。啲正宗藥材鋪嚟㗎。係啊，同埋呢啲咧黃道益活絡油啊。燈婆街。係啦，咁矮嘅見到個招牌。但係佢雖然舊，但係佢好乾淨。係啊，真係好乾淨啊條街，大家睇下。我哋咧而家咧就去咧食一間甜品，揾一間甜品鋪係非常出名嘅。喺後邊好似係。甜品好好食嘅。後邊有間傳統甜品啊！新加坡嘅金鋪咧冇雷明燈嘅喎。係喎。點解冇雷明燈嘅？唔需要有人喺門口度動支槍啊嘛。係咧。呢間就係嗰間甜品啦。原來叫味香園啦。
都係一樣嘅。哦，佢係食呢一個我呢個食冰嘅，食冰嘅。隔離係總店嚟嘅先嘛。哦，有呢個雪花冰啊咁樣嘅，專門食冰嘅。就係9蚊。冰係9蚊。係啦，如果傳統嘅湯圓啊、芝麻丸啊、杏仁露啊呢啲咧，就係通常係4個幾到5蚊嘅星紙。個芒果個米飯。咁如果係冰咧，就係9蚊星紙。都係有嘅。都有啦，頭先你入嚟嗰入面都有聞到啦，味嗬。榴蓮呢間嘢好出名啊！差不多。哦。你見到啦，而家4點鐘。但我發覺新加坡係比較開放啲嘅，即係佢會有豬肉啊、聖商店啊，好似香港咩都有。佢唔似得馬來西亞，你知馬來西亞係咩都唔俾噶嘛。係啊。本身嘢邊個？呢個本身。湯嘢。本身。呢個紅豆水。係紅豆水。呢個其實係呢個係 mix 呢個係嗰啲叫做咩？芝麻糊同埋合桃係安啊。合桃糊。點解全部都咁潤嘅？你食啲嘢喂？咁潤嘅。燉蛋，呢個薑絲燉蛋。先話薑燉蛋，你俾你試下先啊。耶！我哋睇佢表面結咁你睇。好多。蛋啊！蛋好彈啊！好啦，試下先。我係專登嗌咗個熱嘅。咁拋啊！哇！都 OK。冇啦，你冇心落添。好味，哇！呢個好食，好味，好重嗰個薑汁味。哇！呢個榴蓮，榴蓮好犀利。我啲俾你，蛇粉又要食冰。蛇粉肉。出曬你咁大。點食呢個？你小心啊！唔好跌落嚟啊！呢個一邊係芒果，一邊係咩咧？試下先。一邊芒果，呢個一邊荔枝。哦，荔枝。哇！好香啊！透心涼啊！都係透心涼。好味嘅甜品喺新加坡 Chinatown 嘅味香園係好味嘅。帶我哋去個廟啊！係啊，繼續我哋行程啊，去一個拜下神先。喂，其實新加坡嘅唐人街咧都幾有特色㗎喎，同埋咧佢如果夜晚咧開晒燈咧，仲更加靚。牛車水就喺呢度啦。點樣識榴蓮嘅地方啊？係啊。呢度幾多食榴蓮嘅地方啊？食榴蓮啊，或者係食椰青啊，飲椰青都係呢一度。哇，好靚喎！呢個喎。黑字。黑絲嚟㗎？係。哦，係咪馬來西亞嚟嘅？係。100蚊。馬來西亞嚟嘅先啦，黑絲啊！我啲朋友去邊度啊？你覺得呢個油桶係真定假啦？佢係新加坡油桶喎。個名係假嘅，你睇好多人啊，先嘛。好似旅客啊。係啊，有啲似亞羅街咁啊嗬。我哋茨廠街。不過新加坡人都幾中意食榴蓮㗎。係喎，唔知係咪因為旅客多同埋近馬來西亞咧？咁馬來西亞嘅榴蓮咧嚟咗新加坡就好多人食榴蓮，好多榴蓮檔啊！因為咧我哋喺馬來西亞已經知道係當造咗㗎啦，就係通街咧都好多榴蓮賣嘅。但係馬來西亞新加坡咧竟然都係咁嘅。貓山王老樹咧1 kilo 咧就係28蚊星紙。古舊嘅特色喎，師媽呢度。係喎，佢呢度咧好似一個街市咁樣嘅喎，街市樓上一樣咧係會有啲私人樓咁樣啦。你睇你後邊嘅 Starbucks。咁靚嘅，喂，5顏六色嘅喎，裝修得好靚喎。連個招牌都咁特別嘅喎，連個招牌都咁特別嘅星巴克。師媽你都幾大喎。係喎，喂，見唔見到咧？前面咧好多老人家喺度捉棋啊！原來新加坡都興喎。咩啊？原來咧佢哋都興咧，好似香港咁樣咧，喺咧屋苑下低咧度捉棋喎啲 uncle。佢呢個叫咩廟啊？呢個究竟睇喺牛車水大廈後邊。係啦，原來咧佢呢度咧係會有一個廟喺正中間嘅喎，就係呢一個牛車水嘅客戶服務中心嘅隔離啦。嗱，呢一度咧就係新加坡嘅牛車水嘅遊客中心啦。咁你見唔見到後面呢一幅相咧？就係咧當其時咧寫信佬啊，好多年前咧有好多人咧係即係佢係華人啦，嚟咗咧南洋嗰度打工，其實即係有啲人嚟咗新加坡啦。咁佢哋唔識字啊嘛，咁點樣同家鄉聯絡咧？佢哋就揾寫信佬去寫啲家書翻到去自己嘅家鄉嗰度噶啦。
哋咧入廟就而家要拜神啦，係啦，所以我哋而家拜下佛祖先。但好乾淨呢度，冇嗰啲煙味咁樣係啊，嗰度。呢度咧入邊咧係擺住咧佛祖嘅舍利子㗎。咦？點解嬲咁多嘢出嚟嘅先嘛？係啊，因為咧我入嚟咧，我背心啦同埋短褲係唔得嘅，所以佢而家俾咗我入個披肩，走入嚟啦。我以為嗰度已經完咗呢度，你變咗咁大個堂嘅喎。哦，好大個佛像喎。呢個大禮堂好大喎。係啊，啊佢仲有啲咧係供奉咗佛像嘅儀式喺前面咯。因為我個人喺度等住點香喎。係咯，佢可能中意睇啲廟嗰啲啊，中國廟嗰啲，即係好多外國人佢喺度參因為你觀。唔係有咁多中國廟係整得咁靚，係啊，華人嘅資料。哦，呢個咧係新加坡嘅佛牙寺，就喺呢一度啦。世界嘅佛像咧，佢呢度都會 show 到出嚟嘅，唔同佛像嘅樣咧都有冇。哦。好啦，點解咧新加坡嘅China Town 叫做牛車水咧？原來咧以前咧新加坡咧就係咧冇啲自來水嘅供應嘅，未有咁先進啦。咁佢哋咧就會喺呢一個用一啲有啲水井嘅附近咧，就會有呢啲咁嘅牛車咧，車啲水咧去到咧市民嘅屋企入邊，所以咧就係牛車水啦。咁點解會係 China Town 咧？因為咧當時新加坡咧所有嘅華人集中地咧就喺呢一個 China Town 嗰度，所以咧最多牛車就喺呢一度啦。正門好靚啊！呢度咧就係咧新加坡嘅牛車水唐人街嘅位置啦，就喺呢度入邊啦。幾多人？係啊，呢一度咧正前方就係一個印度廟啦。呢度咧你會見到咧好多壁畫嘅喎，佢咧都係介紹咧牛車水以前咧即係有啲戲棚做粵劇嘅時候咧就係咁嘅情況㗎啦。你睇下華僑銀行咧，佢個外牆咧都係咁靚喎，好古色古香。嗱，呢度咧就係新加坡咧嘅小人道嘅印度廟啦，你睇好多遊客咧係入去咧參觀一下嘅。Hello，冇錯。點啊？覺得點啊？幾好玩啊！即係你去到新加坡之後，見到唔同景色㗎嘛，即係全部嘢都新淨啲。係啦，同埋好乾淨。幾好玩咯，我覺得。係啦，咁咧同埋咧，我哋遇到一個咧非常之好嘅粉絲，就約咗我哋去新加坡見面嘅。阿 Justin 係咪啊？係 Jasmine 咧，佢就話咧約咗我哋喺新加坡見面。咁咧佢仲好好，真係好熱情啊！咁咧佢仲買咗啲咧呢一個Rich and Good 嘅 cake shop。佢話咧好出名㗎，好出名嘅蛋糕。新加坡先有嘅喎呢個，邊度都冇。係咯，個新加坡先有。所以咧，佢專登買俾我哋試嘅，哇！即係 very good。我哋而家嚟試下先。
佢又特登請我哋食飯，又送禮物俾我哋啦。跟住咧又同我哋去呢個海底撈，係咁咧服務非常之好。咁跟住咧就同我哋傾咗好耐偈，係傾到我哋咧都幾乎過唔到關。係咁咧，我哋而家翻到嚟都成12點啦，差唔多。係啊咁咧但係佢話呢個蛋糕咧係好靚嘅，特登買俾阿細佬你試下嘅。係咯。佢話呢個咧係新加坡先有特產嚟㗎。攞啦攞啦，哇！你借用手嘅咁快啊喂！點啊點啊點啊！我話要幫唔到，班蘭蛋糕，我有係雪糕味定蛋糕味咧？芥罌味，佢中間嗰啲綠色醬全部芥罌係咯嚟嘅嚇，又有芥罌又有出班蘭味嗰啲醬全部喎。芥罌嚟嘅。哦，綠色嗰啲係芥罌，跟住出邊嗰啲綠色咧就係呢啲班蘭葉做嘅。佢話好多朋友成日問佢新加坡有冇買俾佢㗎，我話呢個咧好艱難買到㗎，係咯，特登買俾我哋食㗎。呢啲咧咁好嘅粉絲咧，我哋一定會 keep 住咧同佢好好地保持關係，同埋同佢聯絡嘅。冇錯下次佢吉隆坡咧，我一定要請翻佢食飯。係啊，下次去新加坡都要請翻佢食飯，係咪？我哋已經約咗你啦，下次咧一定要請翻佢食飯。你哋覺得個開唔開心嘅暑假？開心啊！真係，我喺度。正，好啦，我哋同大家講聲拜拜啦。拜拜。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